大家午上好，我係 Grace 喺檳城長大，而家長住喺吉隆坡 KL Malaysia。咁我係一個4個細佬哥嘅媽媽，我有3個仔同埋1個女，下個月3歲。我係一個 interior architecture designer 室內設計師，有一個自己嘅公司，同埋做咗9年喺呢一個行業。之後好嘅時候係好忙，同埋好攰。堅持我又堅持嘅，一定要帶住我嘅細路哥。咁之後我就接觸到天然健康方面，就做咗呢一個platform 9年。喺呢個journey， 我係俾咗好多 support 俾 family 照顧屋企啊，俾佢哋好多愛啊，付出咁樣嘅之下，其實喺2018、2019、2020同埋2022嘅時候，經歷咗一串連嘅創傷 life trauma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問其實我嘅人生有咩意義？我問上天，我係咪真係咁唔聽話、咁 rebellious？ 我需要去經歷咁樣嘅懲罰、咁樣嘅經歷。之後佢俾我睇到嘅就係呢個經歷，其實佢係俾緊我去學習點樣去抗負 surrender， 點樣去扎根 grounded， 同埋同時可以同一個咁樣 trauma 嘅 life 嘅人 connect。喺呢段時間行緊過嚟，我發覺到其實團結緊一班有光有愛嘅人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我哋自己攞緊一個蠟燭去點我哋自己嘅火嘅時候，有時候人哋一吹，我哋嘅火冇咗，我哋再點翻。但係如果我哋身邊嘅人都帶住係蠟燭嘅人，我哋可以點佢哋，佢哋都可以點翻俾我哋。就喺呢個路程，我發覺到有一班有愛有光嘅人團結一齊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我哋喺埋一齊就好似 iron sharpen iron， 就係點樣磨練大家去成長，做一個身心靈、心身同埋我哋嘅 mindset 更加好嘅自己。之後我哋可以幫助到身邊嘅人，將我哋嘅光傳出去。但係我同上天講，我講我唔愛幫緊人嘅時候，自己好似好慘，做生意又因為我照顧我幫助其他人，之後未必係NGOs 啊，或者係我人哋捐錢俾我啊，就係過得平凡嘅生活，我唔甘心。我問佢，其實我可以點樣有一班咁樣幫助人嘅人一齊，又可以有 abundance， 又有被動收入，就係喺呢個時候遇到 Tree。我聽到 Kim Hui 講嘅 sharing 同埋我哋 Tree 嘅 vision， 我覺得哇，呢個 proven leadership 同埋呢一個地方就係有可以幫緊人，又可以有 abundance。咁呢，我哋做工係越嚟越殘，越嚟越攰，越嚟越唔得閒。但係喺呢度，我哋係可以越嚟越健康，越嚟越年輕，同埋越嚟越富有。Thank you.